Hello，大家好，我係城堡設計嘅高賢啊。今次咧就同大家嚟荃灣綠楊新村睇一睇一個兩房單位。咁就因為原先某部分已經拆咗啦，咁同埋我哋而家呢個現場情況咧就啱啱叫做鏟好底。咁呢個單位都有收完樓之後都發覺有少少問題嘅，咁轉頭可以睇一睇。咁首先近呢個大門口位置呢，我哋呢度呢就會有組櫃去間翻個工人房嘅，上面呢就會有翻趟門做翻調節疏氣，咁同埋裏面呢就到時會用燈帶，咁佢就唔使裝個天花燈咁頂住自己啦。出面呢一度呢都會有個吊地鞋櫃嘅，咁下面呢都會留翻一個空格，俾佢入嚟呢就容易啲放翻鞋啊、換鞋嗰啲嘢咯。咁工人房床下面呢度有咗大衣櫃嘅。咁到時衣櫃咧都會做一個對開門啦，咁對開門就冇嗰個櫃腳嘅，咁可以直頭推嗰啲大型嘅行李箱入去。咁另外呢邊咧就會連住一個當係餐邊櫃咁樣半身櫃咯，咁到時就會做翻櫃桶啊，俾佢向餐出嚟呢邊容易啲用咯。咁同埋就會有一組相對高少少嘅櫃，咁就係俾翻廚房用嘅。咁同埋今次呢個工人房嘅床上面咧，咁我哋喺尾櫃呢邊位置都做翻一個空格俾佢，咁等佢可以放下電話就比較方便啲，就唔使下下就要開櫃其他嘢咯，同埋一個細嘅儲物櫃，咁等佢有上床上面需要用嘅嘢都可以放過去。咁去到呢邊就係廚房嘅位置嚟嘅，咁到時呢度呢就會做翻個 L 型嘅地櫃。咁另外吊櫃呢，因為嗰個煤氣標位有機會會改一改位嘅，而家個狀況呢就會頂住咗嗰個抽油煙機喉出嘅，咁變咗就改咗就會好少少。咁因為廚房位置都比較細嘅，咁變咗放咗其他嘢之後，雪櫃就冇位擺。咁我哋雪櫃呢就會搬咗去廳嗰邊，咁就會延伸埋個電視牆嘅。到時呢個入門口位置開咗門之後呢，我哋就盡量就翻個位，咁等佢入嚟個走廊會大些少，正常有翻1米到1米1度啦。咁之後就會開始係嗰個鞋櫃嘅吊地櫃。咁呢度呢就會有塊全身鏡嘅。咁呢邊呢就會留翻一個框位啦，俾佢裝翻 IKEA 嗰啲洞板。咁佢入嚟嗰時可能掛下遮啊、放下衫啊，或者鎖匙嗰啲嘢都會比較方便啲，就唔使全部用晒呢個位置啦。呢一邊呢就會係嗰個雪櫃位啦，咁因為頭先就所講啦，廚房位太細，將個雪櫃搬咗過嚟，咁其實都仲有個好處嘅，咁佢將嗰個電視牆呢拉翻大啲，咁變咗佢放電視個位置就會鬆動啲，睇落呢就冇咁細，咁同埋我哋到時電視櫃呢，就下面會有咗地櫃啦，跟住呢度呢就加翻塊背板，咁佢嗰啲電線就可以全部係經背板走翻落地櫃嗰度。咁入到嚟廁所呢個位置啦，咁我哋一般呢都係會攞翻左邊呢個窄少少嘅位咧，做翻地櫃同埋吊頸櫃嘅。咁我哋今次咧都會近門口呢邊做翻個全高櫃，咁啊多少少儲物。咁入到嚟咧，啱啱就喺中間就係嗰個面盤位啦。一入伙咧，應該就係浴缸嚟嘅，咁就可以注意下嗰啲去水位。有啲咧就會出咗去牆身出面咧就有個隔氣嘅。咁萬一你個隔氣喺裡面嘅話咧，變咗如果你要改企缸咧，你呢度就要升高一級嗰個做翻個企缸台，咁變咗就會相對高少少嘅。咁就注意下，同埋樓上嗰啲板有冇生鏽啊、生口板嗰啲就要到時我哋再睇一睇咯。入到嚟呢個細嘅睡房咧，咁我哋首先呢邊咧就會有張4尺半嘅床啦，跟住呢邊咧就會做翻個衣櫃嘅，咁去門口咧就會留翻位置俾佢入嚟啦。咁呢度咧就會到時係一個佢買嘅現成床頭櫃嘅位置。咁呢個床頭櫃嘅位置咧，今次我哋就會追貼呢個窗台位嘅，咁等佢高身少少之餘啦，儲物量會大啲，咁同埋都即係當有個台面用。咁平時因為床褥可能會比較厚啲，咁呢個櫃咧做翻高少少咧，感覺上就會容易啲放嘢。咁同埋呢邊咧，我哋就會做翻個床頭板，加翻一啲軟包 cushion，咁等佢可以即係坐緊床都有得挨下咁樣。嗱，咁呢間屋收翻嚟嗰陣時咧，咁佢就成間屋基本上係黐滿晒呢啲牆貼嘅。咁呢啲牆貼一來啦，我哋做油漆之前咧就要全部搣晒佢。佢因為佢都黐得好實，所以非常之難搣㗎。咁同埋未搣之前咧，我哋睇唔到呢啲情況。咁原來佢係窗台咧，本身都已經有少少斜咗屋，變咗積水之下咧，咁佢牆身呢啲就已經係撲晒啊、裂啊。咁變咗到時就要先睇咗外牆有冇問題，有問題咧就要喺外牆執翻先。咁呢咧就最好就俾管理處影咗相做 record， 咁睇下你哋個公契啊，或者係管理處會唔會幫你去處理外牆嘅問題咯？如果唔得嘅話咧，咁變咗就要我哋再另外報價俾客人去處理翻啦。咁同埋咧，因為原先呢條煤氣喉咧就由佢即係呢度起咗幾耐，咁條喉就已經有咁耐歷史㗎啦。咁所以就要注意下，因為而家呢度咧由室外入牆呢一節，佢呢度已經發黑霉晒啦，咁變咗就需要揾煤氣公司再 check 一 check 睇下使唔使搭棚再去換翻嘅。咁如果需要嘅話咧，咁就由煤氣公司嗰邊就再報翻價俾客人，咁睇下嗰個棚嘅價錢啦，
同埋呢條喉嘅價錢係點樣咯。咁基本上都一定要執㗎啦，因為而家呢啲位咧佢都已經滲水入嚟啦。咁另外廁所天花都要注意下啦。咁因為當初佢又係貼咗好多牆貼喺度，所以就睇唔到嗰個情況。咁而家搣好晒就見到裏面原來天花可能事前即係有機會係出面滲水入嚟啦，或者係其他原因有滲過水，咁變咗就令到啲鋼筋已經脹晒，啲石屎都已經拋晒㗎啦。咁我哋做咧就會先打咗鬆脫嘅石屎啦，然後就喺鋼筋嗰邊除鏽之外啦，就再做翻防鏽油。咁如果真係嚴重嘅話，有機會就要再種鋼筋落去做咯。咁但係而家就要後一步再 check 個問題啦。咁今次咧就嚟到呢度先啦。咁我哋下次咧就翻嚟睇一睇個完成品係點樣。咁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咧，可以俾翻個 like、share 同埋留翻個言俾我哋啊。我哋嘅作品咧都會放翻下面條 link 度嘅，有興趣都可以 click 入去睇一睇我哋其他作品。咁我哋就下次見啦，拜拜。